大家好，我係豬媽，歡迎大家收聽豬媽頻道。請大家俾個 like，免費訂閱，同埋按埋個鐘仔，當俾豬媽一個鼓勵。多謝大家。今次我同10個老友咧參加咗8達旅遊嘅廣州融創樂園奇幻國際大馬戲純玩2天團，團號係LCR217，團費係98，導遊費每天就80，咁2天咁加埋嘅費用咧係258蚊嘅。集合時間係深圳灣嘅9點18分，而羅湖咧就係8點18分嘅。以上嗰張照片呢，係同其中10個老友去東莞豆醬園嗰度留影嘅喎。咁上次咧就冇登出，所以我今次咧就補翻。因為咧我做呢個 channel 咧係想保留翻咧同啲老友啊嘅回憶啦，同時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因為咧過多2個月咧就已經對個行程咧就好模糊㗎。我知我做得有啲不足嘅之處嘅，希望大家俾多啲寶貴意見，令我可以做得更好啲啦。今日咧，因為都幾早集合啊，所以咧你今日咧都見到幾多人行。咁講翻呢個行程先啦。咁今次我哋喺羅湖集合嘅導遊咧就叫做林偉金喎。我哋一直以為佢係一位男士啊，原來係一位靚女嚟喎。咁我哋就叫佢做維維啦。維維好大方喎，仲擺好 pose 俾我影佢添。咁我哋嘅旗號就係15號旗仔啦。咁人齊咧就維維咧就帶我哋咧就搭嗰個電梯啦。咁我哋浩浩蕩蕩啦，咁跟住維維咧就通呢個天橋去啦。咁我哋咧再乘電梯落去咧，已經見到旅遊巴咧等緊我哋噶啦喎。咁約9時10分咧就接埋深圳灣嗰啲團友咧就出發噶啦。上車咧，維維都派一樽水俾我哋嘅。我哋最中意啦就係見到一嚿水啦。咁約莫11點鐘左右咧，咁我哋咧都齊齊去交下水費先啦。咁我哋約12點鐘就去到廣州荔灣啦。咁去到廣州咧，荔灣咧都有少少雨粉喎當時。咁第一餐咧，我哋要食自己喎。咁我哋咧都團友咧都周圍逛逛，睇下有咩嘢食啦。咁咧，我哋當時咧又見到有好多餐廳啊、飯店啊，仲有啲麵店嘅。咁啊，又有啲糖水鋪同埋時裝店嘅喎。哇！呢度咧仲有啲賣艇仔粥嘅喎。不過而家我覺得咧，同以前我哋去荔灣嗰時已經完全都已經唔同咗啦。以前咧，我覺得咧有啲風味嘅，而家全部啲鋪仔以前嗰啲咧，好似啲大排檔咁樣。最後咧，我哋都係翻轉頭咧，去翻開頭嗰間叫麗銀嗰度食下嗰啲地道嘢咯。咁我哋又叫咗啲炒粉啊、炒河啊，同埋啲餃子啊咁樣咯。咁每人都係30幾蚊啫。呢度就係荔灣公園啊。咁我哋臨走前咧都行去逛逛啦，都幾大㗎，裏邊都幾靚嘅，啲景色都唔錯嘅。不過我哋都冇乜時間啊，都係行咗一陣。咁啊有啲雨粉啦，都幾凍嘅，得10幾度啊。聽日話我哋要去清遠添喎，咁我哋個個都唔知聽日去清遠嘅，原來蒙查查嘅，我哋真係，仲以為去廣州喎。咁你話清遠咧，聽日咧得返幾度喎？咁我哋個個咧就行啲時裝店
都買翻啲御寒衣物啊，個個都每人都攞翻件嗰啲衞衣啊、棉衣啊咁咯，唔係真係頂唔順啊，真係冷親啊，驚住聽日。睇下張相幾靚，佢哋影得呢度打卡都唔錯嘅，啲景色都。咁咧，約莫3點咧，我哋就去到嗰個融創樂園嗰個門嘅入口嗰度嗰個位置。咁導遊咧就叫我哋等一陣去買飛咯。呢張就係門票嗰度嘅入口嗰度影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入門口之前咧，導遊咧就會俾啲飛我哋啦。咁我哋唔好唔見啊，或者影低佢咯。睇馬戲嗰度咧就唔使指定劃位嘅，但係咧你都要保留張飛仔咯。呢度咧有個叫地心探險喎，唔知點樣玩法嘅咧。咁有機會都嚟探險一下先。呢個咧就係地心探險嘅價目表喎。哇！咁5個人以上團購咁啊平好多喎，10蚊一個人。咁呢度都有好多小朋友啱玩嘅打卡位喎，好多嗰啲毛公仔啊、比卡超啊，又可以喺嗰度租車玩嘅喎。哇！啱晒啲小朋友喎，真係不亦樂乎啊！小朋友見到一定好開心啦。呢個咧就叫密室逃脫喎，唔知會唔會好似迷宮咁咧？咁放暑假咧都帶埋啲小朋友過嚟體驗一下啦。呢度咧都有好多大型嘅機動遊戲嘅喎，大小朋友都啱玩嘅。呢度仲有好多啲咁嘅細細間嘅鋪頭仔咯，呢度就賣豆腐花嘅。仲有間咧嗰啲咁嘅小鋪仔咧，係賣啲肉丸啊、雞扒啊、嗰啲大腸啊、雪糕同埋飲品嘅喎。仲有嗰啲叫話黑色嘅經典長沙臭豆腐，不過咧你聞唔到佢呢度咧係有臭味嘅。有興趣啲朋友啲嚟試一試佢啦。如果想坐低食嘢嗰啲朋友咧，就要選擇呢間港式茶餐廳啦。真係唔使驚揾唔到嘢食喎，都好方便。呢間鋪咧就真係好細心喎，真係落雨都唔驚啊，太熱又唔驚喎。有遮同埋咧有啲撥扇賣嘅喎。呢個咧就係馬戲嘅入口喎，咁入咗去咧就唔可以出返嚟啦。咁入面有洗手間嘅，咁早啲入去霸返個靚位啦。咁入到去咧就見到一個大銀幕啦。咁佢哋咧都寫住咧話好歡迎你哋咧就拍攝嗰啲視頻咧，就係咧上傳出去嘅喎。開始嘅時候咧就會介紹一個老先生咧係講書法咧有幾叻啊，收藏佢嗰啲嘢咧係幾有價值嘅，咁咧先有人買嘅喎。你哋咧就千祈唔好落疊啊。之後咧佢會有啲免費嘅寫4字賀詞嘅咧，咁你就先好舉手喎。嗱，呢一幅就係嗰個老先生寫嘅，叫做鴻運當頭。咁呢個就係免費嘅，咁你哋咧就可以舉手攞呢個4字嘅賀詞嘅。咁完成咗個 part 之後咧，就有啲美女咧出嚟咧，就表演舞蹈俾大家睇嘅喎。
呢個咯又係一個舞台，另外一個歌舞表演喎。哇！仲有熊貓同熊仔添啊，幾可愛！之後啊，佢哋大班嗰啲表演者咧，咁樣都落台咧，同大家互動一下喎。另外咧，我哋都睇到一啲雜技嘅表演喎，真係令人睇到目不暇給啊！呢個表演，哇！呢個佢又係另外一個表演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呢啲咁嘅動作真係要長期訓練先可以做得到。哇，犀利啊！呢度咧係由一架車開始嘅，最後咧就4架車一齊啟動啊！好勁啊！呢度真係精彩絕倫啊！真係睇到目不暇給。哇！佢呢個真係經過長期嘅訓練，同埋我諗都受傷好多次。如果呢啲咁嘅動作，仲會畫咧花式嘅添啊！你睇下幾犀利！哇！好啦，完成任務啊，差不多啦，4架車一齊拍埋一齊。真係要俾個 good 佢。拜拜啦！到最後咧，全體工作人員咧就出嚟謝幕啦。咁我哋廣州馬戲就睇完啦。睇完呢個馬戲表演之後咧，大約咧呢個5點半，我哋就咧去清遠食晚飯，同埋咧返酒店啦。咁下一集先再講食用同埋酒店嘅細節啦。最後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喜歡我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